喂，歡迎收睇 Offside 足球，我係阿晴，佢係阿晴，佢係阿鵬。嚟到北部，咁我哋嚟到搬嚟。搬嚟邊度？我哋搬嚟呢度。搬嚟呢度，我係搬嚟呢度。搬嚟從來不易。這個理我早已知，大家唔好走住，千祈唔好走住，你留喺度多陣，應承我哋，我哋會將最好嘅 content 帶俾你。我哋呢個係攞嚟試下佢哋嘅底線，係啦。如果呢個都頂到咧，你之後都我哋就再呢啲。依家試一試水溫先。我覺得要另外開多個 lift 係喺英超同埋英冠中間咯。咁佢就有機會發圍啦。佢就企住喺嗰個位啦。佢有嘗試去留喺英超嘅，其實佢開佢個成績好似都唔錯㗎。係啊，英超都係金錢遊戲，你唔投資去買人，咁你就好難有成績翻嚟。好啦，咁我哋就趁住佢降班之前，就帶大家去行一次嘅球場 tour。個 tour 都差唔多開始啦，我哋就 let's go 啦！歡迎嚟到英格蘭其中一個最具歷史底蘊嘅球場——般尼嘅主場 Turf Moor 特夫摩亞球場。呢度咧唔單止係一個睇波嘅地方，仲可以話係一個活生生嘅足球博物館。講起歷史咧，由1883年開始 Turf Moor 就已經係般尼嘅主場，係英格蘭4大聯賽入邊由同一支球隊使用時間第2長嘅球場，淨係輸咗俾英冠嘅培士頓。超過140年嚟咧，呢度嘅草地係見證住無數嘅起起跌跌嘅。入主3年之後咧，喺1886年 Turf Moor 就成為咗世界上第一個有英國皇室成員探訪嘅足球場。當年Prince Albert Victor 親臨到現場睇波，可以話係威到盡。雖然球場冇而家嗰啲超級球場咁宏偉，但係呢一種傳統英式球場獨有嘅狂熱氣氛，同埋觀眾席同草地嗰一種零距離感，絕對係現代新建球場俾唔到你嘅震撼體驗。喂，呢個係咪就係我哋喺酋長出邊見到嗰啲街磚啊 Happy Birthday 嗰啲啊？但係呢個全部都 RIP 嚟嘅喎，但係有啲係都有65歲生日嘅。唔係 RIP 都唔少，因為要佢投票喎。因為佢有啲有年份添啊，應該就係先人嚟㗎啦。你睇 Miss You That X， 但係有啲2015年嘅喎，出世嚟嘅呢個係咪啊？佢又唔寫咩嚟嘅喎呢個。你講多少少咯啊？問下佢廁所喺邊先。其實揾下咧都差唔多夠鐘。我屙屎起碼屙半個鐘啊。我想將最真實嘅一面話到俾大家知。咁事前係需要做一啲功夫，咁而啲功夫好多時喺鏡頭前面未必表現到俾大家睇嘅。咁啊，即係放低除咗個心態咧，係一個過程，係有啲實在嘢真係要放低。當你實在咁放低佢之後，你就全部嘢都放低。我哋未必可以幫佢接收到，但係當你講咗出嚟、抒發咗、排出咗，咁啊，你就可以展開你人生嘅新一頁。咁我哋而家就喺鏡頭前面進行一個交戰。佢送㗎？佢送。你有冇啊？我冇。點解嘅？因為佢話其實呢個係一個獎勵勇者嘅勳章，即係勇者先有嘅。勇者先有。咁可能我喺廁所逗時間唔夠耐。但呢個係舊款嚟嘅喎。呢個係。師兄。你睇個年份已經知啊。亂又未嚟。唔係你睇年份就知個情。你冷靜啲先，你睇個年份就知道已經蟹啦，幾多年啦。雞髀打人牙較軟就係咁解。俾咗錢我，你就係好啦。咁你個心意足唔足，亦都係代表緊我哋會講幾多好説話。我份人最唔得講大話，識我嘅觀眾都知。你講大話好明顯㗎，好明顯。你睇啲餐廳飯堂咧，基本上係同之前嗰啲太大分別啦。佢唔會 sell 你買 package 呢度。首先開個會先，我哋有啲開個會議先。Good afternoon. Welcome to Turf Moor and Burnley Football Club. 呢個咧 Jack Hillman 咧，啱啱佢介紹就係話咧，佢係曾經打假波嘅，俾啲錢咧，俾啲球員咧就留低 Nottingham Forest 要贏波啦。咁嗰陣時佢哋本身贏緊咧，佢就話每個球員俾2磅，咁2磅喺嗰陣時已經係一個禮拜嘅咁嘅價錢嚟嘅。最初咧，其實搬嚟咧，佢件主場波衫係白色同埋天藍色嘅。咁點解會變咗而家個顏色？就係因為迷信。20年代左右啦，佢哋就見到阿士東維拉做得唔錯喎，咁不如抄佢哋嘅顏色。咁蘇巴之後，佢哋用咗個新顏色之後咧，咁係踢得真係唔錯嘅，所以佢就繼續延續住個顏色，直到而家，咁就大概已經100年啦。
上岸蘇花嘅導遊係好落力去講，但係呢，佢係好喘氣，我估佢都講咗幾長㗎，佢係一直唞大氣咁樣講啊，我都辛苦佢嘅真係。頭先直頭呢係個觀眾呢，直頭講翻個細節，即係呢啲應該都係啲老派球迷呢。即係當然全團人都比較上年紀係大啲啦。佢直頭係 mention 到呢個比賽，因為個 Coca-Cola 杯呢係同曼聯打嘅，咁跟手佢講晒啲 detail 出嚟啊，即係嗰陣時發生咗啲咩事，咁都真係幾誇張。譬如大家講嘅 Big Four 球會嘅獎幣杯入邊，你會見到啲球員代表國家隊嘅劇舞，即係呢啲你100年前嘅嘢，佢都劈咗你咯。Brighton 係冇呢啲獎杯貴噶嘛，其實佢對比起 Brighton 係仲多啲歷史之外咧，係佢都有啲獎杯，雖然唔係啲咩大杯，但係都有啲成就咯。呢啲文化遺產嚟㗎，呢套係呢啲真係着過1929年，差唔多100年前着過波衫，呢件多過100年。後邊個牌寫住係全部着過晒，咁應該係真係增值啦。但係我好奇佢咁樣擺喺度啫，即係佢唔上架嗰啲係咪咧？可能因為打開櫃可能有陣味㗎。以前都唔係啲咩波，佢哋嗰啲 black boot 咧就係咁樣咯，求其一對踢到就算嘅。廚房幾乾淨，唔錯。Don't in the kitchen. You're in the kitchen. What about coffee machine? No. 我哋企緊呢個位係100年歷史啊，已經100幾廿年啦。我太公年代。黐線啊！真係黐線。即係戰1930幾寫啊！喂，冇得考歷史嘅。喂，揸波就波呀！有啲料到㗎呢個。但又唔知去咗邊喎？呢個係咪 Milka 以前嗰個？仲喺度啊，傷咗啫。Dubravka 咁樣呢個？呢個我 FPL 有嘅。呢個一定有啦，4蚊鎖一鎖先呢個。球場，我哋坐前少少啦。富林唔係話得佢一間係木板凳嘅啫。Scam， 可能倫敦得佢哋係。啱啱就話呢個場1個禮拜剪1次，如果係春天嘅時就可能一日剪2次。仲密過我剪頭髮。其實我哋一開頭入嚟已經見到啦，佢有個保安室噶嘛。少少唔做菜。基本上而家係放屁都俾人望住。唔好啦，有啲包廂咧就係親朋戚友，係啊，親屬就係坐嘅。同埋有啲係可以係俾 business 租出去嘅，咁佢都順帶提個價錢。係咪75K 一個人？應該一個人佢冇講，可能佢都引我哋繼續問落去。佢都有少少大經濟，但係唔係。哇！上次 Brighton 就黐線啦，大家睇翻上一集，爭在未黐嗰啲價錢喺度。頭先我哋都俾人講啊，俾個女人講我哋走。第一句就係話唔可以影廚房，第二就係話唔好影咁多嘢俾人睇到。佢話令到人哋唔想參加。因為廚房呢啲敏感重地啊，你啲 VIP 啊，全部喺嗰度食嘢，你食嘅嘢都係嗰度生產出嚟，即係佢笑住口咁笑住，走啦，唔好影啦。但其實睇得出佢嬲㗎。已經係開晒屌啊 feel 到佢頭先嗰隻字咪 F 字頭咁啊，佢話。Back off 咁樣，小心有鏡頭喺度。唔好作嘢先。sorry，唔好意思。呢啲咧多數牆邊都係假草嚟嘅，你睇下，係好明顯嘅人造草嚟。因為咧啲座位其實係仲低咗啊，反而咧坐喺度咧乜都睇唔到。腳膠最壞。腳膠。哦。平排咯，我已經有一半視線俾個廣告牌，個廣告牌都遮咗一半。我哋帶觀眾個鏡頭試下坐先，知唔知大哥？等你操刀，就係咁樣咯。你有教練，你呢個時候你要點部署咧？我睇唔到點部署啦，我直接睇 Now TV 啦。我見到個牆都仲可以暗斜添嘅。我懷疑係咧，啲水咧，好似香港啲球場、維園嗰啲咁啊。所以唔怪得今年 Burnley 個主場戰績其實都唔係話特別好，有跡可尋。They will come through here, but the actual players' tunnel we will come down to go onto the pitch, ready for the game. We are going to see that later. 咁啱就話嗰邊咧其實唔係球員通道，叫英雄通道。啲改名係咪有少少中二病啊？少少㗎啦呢啲。睇 Marvel 睇上樓。我哋之前幾次咧都會係喺鏡頭嗰邊嗰個看台嘅，但係咧我哋今次喺鏡頭對面個看台，咁所以咧我哋頭先經過啲廣告板咧，我哋之前都冇乜機會經過。呢啲板應該就係好似阿仙奴嗰啲咧，
臨尾收隊嗰啲2024至25冠軍，直接走咗出去啊！大佬，各位係啊，完啦，到此為止，好，多謝。到此為止。連詩雅，佢嗰首唔係叫到此一遊咩？乜撚啊？到此為止，連詩雅，你肯定？肯定。你肯定？我唔信。連詩雅到此為止。喂，cut咗佢。中小型嘅球會咧，佢啲人情味係再濃好多。好濃烈嗰啲人80幾年歷史啊，真係唔係講玩㗎。 keep 住噏緊一堆人名，我完全唔知佢係邊個嘅。但係我估都係一啲球會嘅 legend 啦。有啲唔同就係呢位導遊咧，嗱今次係一 pair 啦，即係一男一女啦。同埋呢個導遊係着西裝，好似 yes 係嘛？係啊，佢係尊重翻佢個工作。佢步伐都不穩，我一定要帶你睇最好嘅風景。好驚你甩漏咗有任何嘢。佢又唔會話我走啦，走就唔會啊。車仔嗰啲就即係喂，下個 check point 搞掂，快，走。快，影完未？仲有冇？呢個係你想影幾耐就影幾耐，跟住佢仲 keep 住幫你 hold 住道門啊！擔心你遺留咗喺度。而家好凍，但我心好暖啊！有睇頭幾集嗰啲觀眾就一定對紅燈係唔陌生。唔陌生，我哋都未見過呢個形態。係啦，就係收起咗啦，周圍停車場後面。但係佢又唔驚人偷喎，佢就咁懟喺度。我諗除咗一個 purpose 之外，用得最盞燈都應該唔多。呢度就係頭先我哋問佢嗰個入口嘅嗰個 Hero Tunnel，係完全係唔 heroic 嘅，即係就咁。可唔可以影一影嗰個距離啊？可以啊！你咁樣你都好似仲好宏偉，係咪啊？我哋行咧2秒行完啦。咪英雄出場就只需要2秒。係。有太陽曬唔同好多。而家太陽始終成件事就精神啲，有啲維他命 B。鏡頭未必表現到而家我哋有幾凍，但係你只要望住前面嗰啲公公婆婆係震緊嘅，佢手指喐下，其實你估佢真係暖咩 ？Feels like 3度，有證據。其實我哋呢個 tour 我哋揾命嚟帶大家去睇。嗱，我想講有樣嘢特別留意就係咧，掉 throw in 嗰啲球隊，因為你係好難啊，咁樣我衝上去係冇位衝啊，即係你一定係企呢度咯。咁你變相個力就少咗啦。It's a throw in. It's my throw in. So it's hot. Probably not. Probably not in the field too. Beautiful player in Hong Kong. I wish. 應該2米到啊。咁你基本上都冇得跑入去掉。懷疑2米都冇。想瞓低 check。唔得啊！頭先佢屌啊！佢話唔可以踩啊，唔係我哋踩啊，係人哋踩啫。有鏡頭影住我哋係冇事嘅。你唔會係咁樣影響到。其實我而家都望住佢啊，因為佢啱啱隻手係扶住，等我唔好行出嚟。而家我都望翻住佢，睇下佢有冇偷偷地踩。觀察。即係監守自盜好興啊。係啊，啱。嗱呢笪好明顯嗰啲維修就差啲啦。呢個直差啲啦，係嘛？呢笪。同呢度咁多一輯束唔知咩嚟，假草嚟㗎喎。呢啲光纖嚟嘅。光。其實佢個位同個牆係好近距離嘅喎，即係 imagine 我坐喺第一排，其實我真係做腳交嘅啫，只可以我望住你哋一個敏感嘅部位喺度喐嚟喐去。如果你坐到咁近，睇頭4、5行都難睇。你平視線啫嘛，你仲要呢度再低咗落去喎。係啊，其實有少少。真係厭厭地路喎，係啊，搬嚟就基本上唔好坐頭5行。大家如果想知道邊個場你去買波，坐邊啲區比較好咧，留意住我嘅 channel，OK？第一手消息，佢賣呢張飛佢都冇乜人性㗎啦，我會閂起個位佢啦。我話如果一場波冇乜黑角球喺度，佢真係嘥咗90分鐘喺度溫書算啦，大佬。記者會整體上嗰個裝潢都係同以前太大分別，同其他集數會比較上簡陋啲咯。佢呢啲咁樣咧向環排，呢啲係以前我哋圖書館啊。哇！逐個坐喺度望住埲牆，豬肉台嗰啲啊，張凳都係啦。呢張凳更加添啊！佢哋又唔喺度做 training， 所以咧其實呢間甚至乎呢間房係攞嚟最主要係做完場之後嘅記招嘅，係啦。咁嗰啲 midweek 嘅記招咧都會喺第二個場喺個 training ground 嗰一個記者房啦入邊做。咁所以你問我哋，即係佢就話其實呢啲位都好少用。索，有啲賣唔晒 program 可以俾我哋飲拎。呢張相係真相嚟嘅，真相咩？係咯，估唔到，好靚。頭先嗰人就講笑話，呢度係咪真係搬嚟㗎？因為個天氣咁靚咁，即係意思佢天氣到仆街。我哋攞一半，你揾攞埋個膠袋過嚟咯。好癲啊！穿窿啊！啱啱我哋上去咧，佢哋又怕醜，而家咧就全所有人都排隊上去。
一拎免費嘅。係啊，有免費嘢就開心。佢而家仲去後邊嗰啲撈，仲揾做乜剩低？佢揾緊啲菜有冇啲三餸飯咧，整幾口啊！俾邊佢啦？索本對熱刺，呢兩隊波下年都應換件啦。仲有冇邊個降班膽一齊啊？落埋去啦！有啲 graffiti 喺入邊，依家係佢呢個玩法再新啲，內部 graffiti 比較收埋，唔想益你出邊啲人。你唔俾錢冇諗住睇嘅，講真。睇佢哋着牛仔褲班腳都震埋，跟住索咗車仔。啊！我未啊，我索咗啊！兩格屙尿，坐20幾個人。啱啱講到咧，以前費格遜咧就話佢呢間 away room 好細，就話要同主場換。咁當然最後主場冇理佢啦，即係搬嚟主隊冇理佢，但係亦都顯示咗呢個，即係佢哋特登係做到嗰個作客球隊係辛苦咯。尤其是譬如中間有個大柱喺度咧，你基本上你望唔晒啲球員，你要咁樣裝嚟裝去。有睇上一集白禮頓嘅球迷都應該發覺佢哋得10件，咁佢哋就話同佢交換。咁呢隊球隊算唔錯，自資賣19件波衫，自己買啦，咁多錢，振興經濟啦，大佬。咁你仲要蝕咗件波衫俾人添，佢通常蝕10件傻嘅。天下烏鴉一樣黑，個個都搞到個 away team 個 dressing room 咁細。而家我哋行咗6個7個，個個都係碌住喺中間嘅。哇！呢度主場雪櫃入邊點解會有 mayonnaise 啊嗰啲咧？就係話啲球員踢到完場咧，就會喺個檔度買啲炸雞、薯條嚟食啊！咁嗰啲 mayonnaise 其實就咁用嘅。同我哋同行嘅有一個男仔就話：唔怪之得我哋而家排19名。基本上你睇下嗰個隊徽係有少少發毛嘅，冇乜打理啦佢。百年係嘢係咁噶啦，唔係我哋啲賣情懷啦。咩啊？佢今年先轉啫嘛。今年先轉呢張圖就師兄啊，砌一砌個陣先啦呢度好嘛？佢哋打4-4-1-3-1，柏加四條春咧，我覺得呢度起碼出嚟啦，出少少。係啦。之後呢咁樣俾啲波落去，俾去呢度咯。呢個係直接撳嘅，應該直接滾入去。係。啱啱導遊就講咧，上咗個教練咧，阿金賓尼咧就係好中意去分析球員嘅一啲唔同嘅 tactic 咁樣，咁所以咧佢哋每一場比賽都會攝咗影啦，然之後咧完場就會過嚟喺呢間房入邊咧傾2-3粒鐘，咁佢就話 imagine 有啲10點幾完嘅賽事咧係要傾到1-2點，咁所以就係點解佢而家可以去到拜仁，因為佢哋有咁嘅高度、咁嘅能力去做。球員就係行呢條路啦，而 referee 嗰個鐘響咗就行呢度咁樣。我哋呢個方向 tunnel 幾靚啊呢度，咁就一出嚟係嗰邊就啱啱睇過嗰啲球員坐嗰啲位啦，行法都幾好，因為我哋係行晒，係咪4邊都行晒？ 4邊行晒，即係我唔可以話 exactly 內部，我哋咁樣兜翻嚟噶嘛，我哋行嗰個叫外圍咯，即係都算係行晒4邊噶啦。反而佢唔攞木板凳嚟做 selling point，佢知醜咯。副諗就有啲，又或者佢哋個 marketing 頭腦冇咁清晰，係啊，唔識玩呢啲手段。木凳都開嚟 selling point，樓上嗰個 security room 係有個人望住。咁癲？係啊，光頭仔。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aking the time to come on the tour. 今晚我張被咁大張得唔得啊？差唔多啦，30磅要。其實咧，你買佢啲波衫可以做埋亞士東或者咧，我話韋斯咸，隨時調轉嚟用，你黐翻個貼紙落去咪得咯。就係呢啲木凳，呢度有得坐喎。哇！睇波啊！哇！其實個場唔差喎，個場我都幾靚啊，真係。唔幾靚。哇！唔走啊！有波睇㗎。球場嚟㗎，但係唔使吹風㗎嘛，老細。你啲職員都忍唔住笑熱刺。其實基本上熱刺係唔笑係嘥咗嘅，去到邊都俾人笑。呢個價錢幾公道喎？點睇得出咧？喂，你同一件大褸喺車仔200磅，
呢啲都幾亂喎，我真係買呢啲好過啦，仲 TK Maxx 幾快啦，仲去買衫，起碼有牌子啊。基本上如果你睇翻之前車仔啦，我哋直情外圍想影嘢都唔得。咁呢間算係好大方，但係大家可以行一個圈。咁因為佢臨近季尾啦，啲嘢都開始減價啦，而用咗裝完個 tour 啦，你再買嘢仲會有多額外9折嘅。啲嘢價錢咧，我覺得係幾相宜啊添嘅。呢個波幾錢啊？呢個波20磅，擺低先。智商稅。我啱啱咧問個職員咧，即係你見到嗰個徽章有2隻蜜蜂，我問佢代表咩，佢哋喺度 Google 緊而家。佢話要問一問先覆我，之後我見到佢同啲同事喺度 Google 緊。傾一傾先係咪？我等緊。唔係因為佢都冇 expect 嗰啲咁深奧嘅問題啊。我懷疑佢都唔夠膽再面對我㗎啦，所以我唔逼佢啦。呢度嗱呢2隻啊嘛，2隻蜜蜂仔咯，係咪？因為佢係啲工業或者嗰啲叫做咩啊？工業城市，佢哋嘅文化根底啦，身份認同咁樣。敏感呢個字。香港咧，香港我哋會擺啲咩咧？再講第啲，講第啲。海港嗰啲，我哋以前係做海港啊嘛，船運、漁港啊。船運煙仔。咩煙仔係咩？唔係咁解嘅咩？香港香係有花香啊。唔係啊，係整香啊。係香煙啊？唔係啊，係花香喎，屌！你邊間小學㗎？嗱，一定唔係煙先嘅。花邊香港你而家揾棵花都難啦。你話咩話？你話？我話花香啊。你行開，你咩？知唔知大哥話係燒香嗰啲香啊嘛？燒香。你3個答案都唔用嘅。係有機會，但係香煙係我聽嘅版本。但係花香一定 fuck off 㗎啦。即係我哋而家有3個答案，呢個要留俾觀眾去解答。唔係香港嘅來源嗱，大家唔好 Google，OK，千祈唔好 Google。你問一問自己一個問題：香港個香係代表住啲咩？你一頭講係話香煙，香煙。我咧就係講話花香個香。香煙留1，花香留2。係啦。檀香留3。即係嗰啲煙，即係嗰啲燒香嗰啲，係啦。拜神香係。就咁。留言話俾佢知，冇可能花香。肯定唔係香煙啊！花港。咁煙港啊屌！呢個咩啊？檀香啊，檀香就冇啊，收隊。檀香更加差。香煙係最 make sense。香煙最唔 make sense， 邊有可能攞啲煙嚟講啊？呢啲係一啲係差嘅嘢嚟㗎，大佬啊！收多稅啊，因為始終冇癲先啦，師兄啊！其實同我哋嗰個去向差唔多，即係我哋個理念係差唔多嘅。係啊，就去曬所有球場。Yes。喂，舊嘢嘅原來呢張，大家知咩事？取消啊！唔買啦。哇，踎低起身見頭暈。喂，9成9降㗎啦，所以我都戥佢慘啊！你見到入邊其實啲人都冇乜心機，即係都係係花花地咯，都已經係啊。25年升完，26年又要落翻去啦。咁啊，23年升完，24年又落咗去啊。係咯，真係升降機咯。1883年就搬入嚟呢個場，就直到而家，咁就基本上冇咩一個現代嘅球會係可以做到咁長嘅歷史㗎啦。係啊，因為而家球會大家都想去擴建。俾多啲位出嚟去賺多啲錢，而佢哋唔多個會有咁嘅諗法咯。係咯，冇聽佢講過。冇講過，佢哋過程亦都唔會同你講太多錢咁樣，真係好圍繞住人。我唔肯定喺其他英超球會仲容唔容納到呢一種咁有人情味嘅感覺。Honestly 係悶啲嘅，冇乜特別大嘅球星，你聽落去個趣味感會冇咁強。團友啦，都係比較上係年長少少嘅，好 fruitful 嘅一啲，即係可能好精彩嘅。我覺得就唔好太大 expectation 啦，但係 knowledge 係一定係100% 有。係啦，就咁咯，都差唔多要瞓啦，差唔多啦。咁啊，各位早唞，尤其是知唔知大哥揸車揸咗6個鐘，辛苦晒。我哋都係瞓咗3個鐘啫。係啊，你多啲，你多啲，我1個鐘左右。中意嘅觀眾朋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冇錯。我哋有多個問題俾大家，就係究竟香港個香字係代表啲咩？係啊。我哋都唔知，我哋真係純粹大家唔知會唔會大家唔同小學咧收到嗰啲風都唔一樣。都唔同，即係有啲咩超夢想月球足嗰啲咧，有唔同嘅。咁啊，大家留言，究竟個答案係邊個？係啦，一係香煙，2係花香，3係檀香。咁啊，留言話俾佢知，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哭咗呢嚿嘢嚇，直情好似密室逃脫咁喎！你懷疑你入去，你噏唔晒球員名，你走唔到。基本上好似係咪鎖定咗我哋張信用卡嗰啲？我唔想成日同人支持同一隊波。但係如果你要過嚟睇波好遠喎。冇啊，
移民㗎啦，呢位諗移民係咯，你 relocate 我哋。會 OK 㗎啦。